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你我前去遠方，理想遠嗎？夢想心中發光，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我 Twinkle Heart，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無需多半句話。你哭了，心戀激發時，我跟你同渡雨天，願你不高興，觀看藍天飄着雲，奇趣自願也都快，要變真心相連，同夢成真。Magic Magic 魔法最高，盡力的向夢想踏步，有勇氣一切夢幻在變真，相信。Magic 魔法最高，願望心愛亦會得到，一生要爭取，齊心一致多好。Magic Magic， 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到處尋覓愛戀，那一閃光，夢想心中發放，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我 Twinkle Heart。我叫做大都啟吾，工作係內閣總理大臣主席秘書官。呢份工一啲都唔易做。我嘅每一日都係由一杯咖啡開始。而家我首要嘅工作就係要保護國家機密。國家機密同國家有關嘅事係絕對唔可以俾民眾知道。原因係佢哋都係寶石樂園嘅人物。如果民眾知道佢哋嘅事，就會造成大騷動。但係雖然係咁講，不過睇下呢個陣，就周圍都係國家機密啊！想吧，總理大臣、主席秘書官大都啟吾。你啊，解釋下咩事啊？突然推我哋上車做咩？你同我聽住啊！到今日啊，我一定同你講清楚噶啦。請講啦。你哋班國家機密啊，點可以大街大巷咁周圍走噶？國家機密係指寶石寵物啊？你哋咁做啊，仲點算係國家機密啊？你哋咁樣我真係接受唔到咯！你哋班嘢啊，索性通通同我變翻做寵物寶石算啦！吓！你咁樣講即係話唔俾我哋再見靈子佢哋啊？之唔係咪就係咁啦？太過分啦！你竟然要拆散我同靈子，整喊咗路比啦！你整喊人啊！係大都先生整喊佢噶。你整喊咗路比啊！你整喊咗佢啊！整衰人啊！係邊個唔啱？都係我唔啱嘅，真係對唔住啊！都唔使喊成咁啩，唉，搞到我好似個衰人咁啊！激死人啊！係嘅，戴安娜小姐，我哋買咗魚糕翻嚟啦，啱晒啊！係芝麻有支胡椒口味。係識講嘢嘅貓，咁嘅情況，佢應該係寶石寵物。辛苦晒你哋啦！等陣啊，你係咪寶石寵物啊？吓！你快啲同我翻去寶石樂園啊！你係咩人啊？想同我哋過唔去咁啊？呢度唔關你哋事啊！但係我哋覺得關喎。啊？佢知道我嘅身份？哼！Diamond Eyes Power！ 我究竟點解會喺度㗎？算數啦。講翻琴日大都先生啊，我覺得佢嘈嘈嘈嘈成個阿伯咁啊！你哋呢班啊係國家機密嚟㗎，點可以大街大巷周圍走㗎？
諗翻起又覺得啱嘅，而家咁樣真係唔係咁好啊！咁就奇啦。但係點解條街啲人見到啲寶石寵物都唔會覺得有咩出奇咁樣嘅？咁樣係喎，講開又講啊，喺正常情況底下應該會好轟動先係噶。咁唔通係有啲嘢我哋唔知嘅？哎呀，俾你哋發現咗添。你哋發現咗係咩意思啊？係總理叫我一定要保守秘密噶。但係我哋而家幫你搵緊寶石寵物喎，所以我覺得我哋係有權知道發生咩事噶。我哋都覺得係啊。係咁好啦。OK， 咁我而家開始講噶啦。嗱，其實件事咧就係咁嘅。其實你哋住緊呢一個市同寶石樂園係對姊妹都市嚟噶。即係話呢，交流異國文化。咁話係異國又真係冇錯嘅。乜嘢？我哋魔法師同人類嘅歷史都一樣係咁源遠流長噶啦嘛。簡單嚟講呢，係人類同魔法師可唔可以融合相處嘅實驗啊？實驗啊！不過呢，因為有啲事，實驗一早就停止咗啦。詳細嘅事，下次你哋自己問總理啦，好唔好？不過呢，就喺嗰陣時，我哋對成個寶寶石市嘅人施咗魔法，等佢哋可以同魔法師融洽相處。對成個市施法？冇錯啊，係咪一個好主意呢？人人都好朋友啊！原來發生過啲咁樣嘅事啊！所以呢個市嘅人一開始見到寶石寵物都會即刻好歡迎佢哋啊！咁即係話，一日喺呢個市度就唔使怕國家機密泄露出去啦。係啊，我哋要話俾大都先生知先得啊。係啊，乜係咁啊？咁我知道啦。佢哋話大都先生今日冇返到工啊。打佢屋企電話又冇人聽。佢又幾醒目喎，仲以為佢喺度交代唔會遲到唔返工添。我都諗唔到啊！我醒起啦，我有佢張卡片可以搵到佢嘅。咪傻啦，正常嘅卡片點會有佢屋企嘅地址噶？不過真係有啊，就喺呢度附近啫。大都啟悟啊，就喺呢度啦。唔通唔喺度？但係冇鎖門喎。打攪晒啦。大都先生喺度嗎？我諗真係唔喺度喎。大都先生啊，請問有冇人啊？有冇人啊？大都先生，奇怪啦，大都啟悟啊！喂，大都啟悟你喺度做咩啊？我係個連國家機密都保護唔到嘅人，真係好冇用啊！我真係好冇用啊！真係好冇用啊！冇啲咁嘅事啊！啊！你聽住，浪魔女話晒俾我哋知啦。寶寶石市俾人施咗法，呢一個係和諧嘅魔法啊！所以條街嘅人就算見到寶石寵物都唔會覺得係咩出奇嘅事噶。係咩？喺寶寶石市喺嗰個地方就唔使擔心。係咁噶，原來總理佢當時講嘅嘢係咁嘅意思啊！你哋真係啊！你哋應該一早就話俾我知咁先係啊嘛！所以就算俾寶寶石市嘅市民知道咗寶石寵物嘅事，國家機密都係唔會泄漏噶。你講得好啱啊！咁就好啦。我哋去街嗰陣，如果要帶埋路俾佢哋嘅話，會好小心噶啦。所以我喺呢度求下大都先生你，唔好咁快就要路俾佢哋翻去啦。我會好寂寞噶。玲子啊！你聽日要翻工，唔好偷懶啊，知道嗎？好，要你哋擔心真係唔好意思啊！再見啊！再見啊！拜拜。肚餓添，講翻起嚟，我好似乜都冇食過落肚添。咁嘅，見你戴安娜小姐施咗法先嚟睇下佢咋。但係佢睇落好精神喎。啲魔法好似冇之前嗰啲咁使得咁喎。因為我嗰陣仲未食魚糕，個肚餓到打晒鼓咁啊！
能量好似唔多足夠啊！我好明白噶，有陣時我都會好似你咁噶。先生，你冇事啊嘛？先生，唔該，聽下我講好唔好啊？我係一個廢人啊！咩話？係一個保護唔到國家機密嘅廢人啊！你喺度講乜嘢啊？你唔開心嘅就翻到屋企同屋企人傾訴。講咩啊？邊個話我有唔開心啫？你誤會啦！我只係講緊寶石寵物啫嘛。講邊個講緊哥哥仔？啊？我好有興趣喎，不如過嚟慢慢話俾我聽啦，好唔好啊？爸爸早晨啊！早晨啊！玲子啊，你做乜晨早流流就嘈冤巴閉？你話邊個嘈冤巴閉啊？睇下份報紙先啦。哦，份報紙嘅頭版登咗我哋嘅相啊！報紙啊！太好啦，好似做到明星咁啊！在寶寶石市中發現了神秘生物寶石寵物。寶石寵物一向被列為國家機密，到現在還未向民眾公開。咩話？睇下，係我哋俾睇到拱上車嗰陣影嘅相啊！以下是內閣總理大臣主席秘書官 A 先生的言論。我連國家機密也保護不了，我真是個廢人。咪就係大都先生咯。喂，出邊啊！哇！發生咩事啊？路比，你快啲匿去冇人見到嘅地方先啦！喂，玲子啊，有冇睇新聞啊？係啊，你而家開電視先啦。我哋嚟到事件主角嘅屋企門口啦，謎底即將要解開，到底喺呢個寶寶石市，我哋會唔會揾到識講人話嘅寶石寵物呢？玲子同學，我啱啱揾過爸爸，呢件事暫時都唔會俾外國傳媒報道到噶。不過喺國內已經搞到好大件事啦，我都冇辦法啊。總理，俾咗你咁多麻煩，真係唔好意思，全部都係我嘅責任。我係個連國家機密都保護唔到嘅廢人，一直以嚟好多謝你嘅關照。你同我企喺度，請問仲有咩事啊？你頸上面笪拉係幾時整出嚟噶？你係話頸上面笪啦？我係話冇嘢啦。係咁嘅話，我出翻去先啦。睇嚟除咗我，其他人係睇唔到笪拉噶喎，咁啊真係奇怪啦。點算好啊？而家搞到好大件事啊！真係羨慕海特都上電視啊！老比啊，咁嘅情況有咩好羨慕啊？係啦，而家報告俾大都先生知先。喂，大都先生啊，弊啦，而家發生咗好大件事啊！係啊，周圍都係傳媒，仲有睇熱鬧嘅人，連我想出去都冇辦法啊！好對唔住啊，呢啲全部都係我嘅責任嚟噶。我頭先已經交咗封辭職信俾總理大人噶啦。咁睇嚟，要翻鄉下嘅人應該係我先啱。你哋以後唔會再見到我噶啦。我都唔係好明你講咩。好啦，我哋再見啦。等一等啊，大都先生。車我去東京站啦。終於揾到啦！好啦，唔好俾佢哋走甩啊！上啊！點算好啊？我哋要揾到佢啊！一於就交俾我啦！老比，你係咪真係得㗎？冇問題，冇問題，佢哋一定追我唔到㗎。但係我有啲不祥嘅預感喎。係咩？我都話㗎啦！我要開始加速啦！係喎，東京站喺邊一邊啊？我都話咗唔應該用單車追㗎啦。咁都冇辦法㗎喎，又冇錢搭的士啊！我好似唔係好得啦。得噶啦，我咪話而家翻緊嚟咯。
你哋等我啦吓，咁一陣見啦。大都先生啊，大都先生，等一陣啦。靈芝小姐，你想逃避啊？吓？或者大都先生就咁走咗去，就真係無牽無掛嘅。不過我哋之後都仲要留喺呢個地方生活㗎。如果你真係覺得係自己嘅責任嘅，你就諗下辦法啦。靈芝小姐，喂呀！你哋咁多個啊，冇四圍亂都冇得唔得啩？冇錯啊，你講得啱。遞辭職信，翻去鄉下，唔通就叫做盡咗責任咩？我同嗰啲政治家係唔同㗎。呢樣係寵物寶石啊！靈子，快啲啊！好，我知道啦。芙羅拉，軟綿綿懶洋洋，我係軟綿綿嘅芙羅拉啊！佢係我嘅寶石寵物啊！請以後多多指教。你好嗎，芙羅拉？係老比妹妹啊！你一早就到咗啦。係啊，芙羅拉佢係指引未來嘅寶石寵物嚟噶。佢好可愛啊！有我喺度，你唔使再擔心將來噶啦。船到橋頭自然直，所以你唔需要為未來而彷徨噶。我芙羅拉會帶你走向正確嘅未來。嗯。感覺好清新開朗啊！係啦，我想問下，正確嘅未來其實即係咩嚟噶？好簡單啫，咁就真係要做而家應該做嘅嘢咯。平日要努力，先可以創造光明嘅未來噶。啊，嚟啦！我決定咗啦，要做嘅事只有一樣。你要去邊啊，大都先生？總理喺呢個時間會舉行公開記者會嘅，我要去會場交代翻所有嘢啊！首都啟吾好有型啊！唔係首都啟吾啊，係大都啟吾。到目前為止，計劃都好順利，我嘅魔法力量喺度不斷咁樣提升緊啊！我哋全國嘅市民，今次關於寶石寵物嘅報道，請大家等一等啊！總理，請容許我同大家解釋啦。大都秘書官，咁好啦，呢度就交俾你處理啦。好多謝你嘅總理。全國嘅市民，關於寶石寵物嘅事，容許我同大家解釋一下。你哋做乜嘢啊？放手啊！你哋放開佢！寶石寵物係由一個叫寶石樂園嘅國家嚟到呢個市嘅生物。有啲寶石寵物會專登叫錯人哋個名，仲好多口，成日插嘴添，好囂張又唔得人中意。不過我哋寶石寵物好得意噶。我係軟綿綿懶洋洋嘅芙羅拉啊！咁多位多多指教啊！佢真係好得意啊！佢話乜嘢唔得人中意嘅寶石寵物啊？到底係咪話緊我？一定係啊！我有一件事想請求各位嘅。今次事件，希望各位喺報道上注意，唔好滋擾到寶寶石市嘅市民同埋所有嘅寶石寵物。呢班寶石寵物其實係我哋嘅好拍檔。希望大家衷心咁歡迎可愛嘅來賓，然後一齊手牽手，創造光明嘅未來，一齊努力啦！好啊！
佢講得幾好啊！哇，佢講嘅嘢真係太感人啦！之後就交俾我啦，刀仔。我都話我唔係刀仔咯，係大刀啊！啊，你叫我做刀仔啊？係，最中意四圍玩，最中意周圍食，有時仲會整蠱下人，我就係路比啦。好得意啊！你個封辭職信俾我撕爛咗啦。吓？但係我始終係啊，你同我做好心理準備，接受泄露國家機密嘅處分啊。係嘅。咁我而家要開始懲罰你啦。你之後嘅日子要全權負責保護好寶石寵物，借到未啊？真係好多謝你啊！喺幾朝之後，傳媒嘅人都好檢點，真係好好彩。寶寶石市好難得咁又變翻以前一樣咁平靜。我諗咁樣都係多得我之前嘅演講啦。啊，真係辛苦死人啦！總理你真係啊，點可以突然叫人對全日本司法咁大工程都有噶？不過呢個主意都幾好，但係見係你，我就將呢個功勞送俾嗰個人啦，好唔好？唔好意思喎。我叫做大刀啟吾，職業係內閣總理大臣主席秘書官。而家我首要嘅工作係保護寶石寵物啊！空のブローチ數えながら歩こうよ悩みも夢とかもみんな分け合いながらありがとうなんて言葉言えないめっちゃ照れるから仲間がそばにいるから今元気なのにめげてた気分少し